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我哋嘉賓咧係何嘉偉。大家好，係啊，講一個嘅點樣？我完全做唔到嗰啲，即係譬如上台去做一個表演咁樣啦，有少少不利工作嘅，都當要喺一大班人面前要做一啲嘢嘅時候，會有啲 stage fright 咁樣咯。即係二手相機咧，就翻嚟喺香港 refurbish，跟住再賣翻出去，就靠咁樣開始起家嘅，頭個幾年都咁，跟住咧搞嗰下咧就幫啲相機咧就整啲 accessories， 跟住第三個 stage 即係而家咁樣咧，我哋就都10年啦，其實第三個 stage 就係我哋即係整一啲 design 啲相機，跟住就生產啲相機喺大陸嘅，而家都第4-5部相機啦，係啊。咁你對不嬲對攝影有興趣先做呢樣嘅？就係其實唔係話超大興趣嘅攝影，以前咧沈志輝咪同我一齊拉入攝影學會嘅。即係覺得識少少咯，但我唔係特別中意攝影，我係中意整相機啫。其實有少唔同嘅，因為中意彈琴同整 Steinway 嗰個人，即係 Steinway 唔一定係好叻彈琴，但 somehow 我就覺得整相機即係佢 require 嗰個engineering know-how 就係 challenging 咯，但係唔係 impossible 咯。係又咁啱，所有大公司就唔睇好呢個市場，咁我哋就可以乘虛而入咯，係啊。